好耐之前有上嚟買過 bra 㗎，你咁都認得我嘅？因為你個胸型我認得啦。最主要嘅問題就係咧，生完細路之後，成個胸鬆咗嘅感覺。因為你而家着呢個 bra 咧冇承托力，個級咧就會壓扁咗你個胸，導致啲胸部脂肪走咗出嚟，你哋就俗稱係副乳啦。着個 bra 唔啱，所以導致呢度就會大咗啦。咁你有可能以為生完 BB，哎呀我肥咗咯，咁其實咧呢啲肉可以收翻嘅。真㗎？呢兩嚿肉好奇怪，以為係我胸骨大咗啊，胸低咗，咁所以導致呢度向前傾咗。其實個胸係超靚咯，你咁而家我俾啲嘢你着下，你就會見到呢度收翻入去噶啦。幾舒服嚇，着咗個腰封呢度就會細啲咯，幫你出翻個腰線啦，個胸都會挺。有啲腰包係着完之後咧，好辛苦㗎。呢個係唔會箍住咁樣，好舒服啊！我哋嘅品種咧，全部都係以舒適為主，唔係死箍爛箍你哋去改變身形。帶翻一個啱嘅胸圍，幾時都唔會遲㗎，快啲上嚟試身啦！